今日同大家去太后湖打卡，食越南粉，再示範點樣由內華達州過條馬路去加州。Hello， 今日準備去 Lake Tahoe 玩啊，所以我哋租咗呢一架 Ford 嘅 4-wheel drive 俾大家睇下先。糧食都準備好啦，出發！三藩市機場揸去大概4個鐘多啲，因為唔熟路，同埋我嘅先生話呢架車個軚盤唔係咁好，又彎路多喎，所以用多咗半個鐘嘅。咁沿途美景係由綠油油嘅草地變到白色雪景嘅。我哋住嗰間酒店就喺兩個州嘅交界度，睇到尾聲你就知幾得意噶啦。哇！呢度就係太后湖嘅邊。勁啊，冇死角咁靚，邊個位都好靚啊！係咪嚟到冇遺憾呢？大家如果係開三藩市嘅話，可以真係揸4個鐘，非常之值得去呢度，所以我抱怨呢度係南太后湖嘅 Lakeside Beach， 呢個沙灘呢，夏天係要收費㗎，好多人會嚟游水。今個 video 先帶大家平望太后湖，第2輯會帶大家去聖誕市集啦，同埋俯瞰式去觀賞太后湖嘅。啲細蚊仔玩得幾開心，好得意啊佢哋！仲有海鷗。係咪擔心熊出沒注意呢？咁就唔太擔心嘅，因為熊喺冬天嗰陣時冇咁活躍嘅，夏天先會出嚟湖邊嗰度捉三文魚食。你係咪上嚟啦？我冇嘢食啊！水清沙幼呢一個灘呢，夏天係需要收費嘅。咁而家冬天即係沙都結晒雪啦，所以變咗係不收費嘅。咁係咪冬天嚟仲好呢？呢度勁多狗仔呢，包括喺香港常見嘅寵物狗呢，都玩到勁開心，仲要佢哋係唔着鞋，唔怕凍嘅喎。咁沿途嘅景色呢，基本上你每一個位都好似聖誕卡咁啊，都可以影到好耐嘅。天氣一凍呢，你就算行得好少路都好快肚餓，所以我哋決定去食咗越南粉先。黐線嘅，遊完太后湖又嚟食越南河粉啊，正啊，好鬼凍啊！我嗌咗牛丸河，跟住我先生嗌咗個乜都有嘅河，但係冇牛筋嘅。呢個雞翼正，呢個雞翼係牛油雞翼啊，勁香！一嚟嗰陣時已經認住呢度叫做 Lotus Pho， 全個太后湖得一間嘅咋。熱辣辣，食碗粉先，我食先啊！嗱，睇唔睇到呢個美國嘅越南河粉呢？真係比較幼身嘅，睇唔睇到？喂，要搞親佢先，係幼身少少嘅，比澳洲同埋香港，但係煙韌啲咯，不失佢嘅彈性啊！同埋個份量係唔細㗎，所以如果大家離開美國食嘅話呢，記得嗌細就算啦，因為呢，如果你嗌大呢，佢真係成個洗面盤咁大咯，你係絕對食唔晒。呢間就係我哋要入住嘅賭場酒店。點解可以賭錢㗎？加州其實呢，佢係屬於內華達州嘅。我哋而家準備過馬路，過完馬路呢，就去咗加州㗎啦。所以你而家明白點解？喂，又話加州唔俾賭錢嘅？係啊，因為我間酒店係屬於內華達州嘅。咁記得啦，行呢啲唔冰又唔雪嘅地呢，記得要慢啦，同埋小心啲啦。我就跌一跌嘅，你見我。咁但係我先生由細訓練到大呢，所以佢行路都快過我跑步嘅。
美國一去到冬天呢，周圍你都見到啲outdoor有啲台呢，就燒住啲木咁樣。其實佢唔係木，真係燒緊木啊！佢係燒緊 gas 嘅，只不過嗰個係一個裝飾嚟嘅，係咪好正呢？好有 feel 啊！好，再嚟個 room tour 先。嚟咗太豪，入住呢一個凱撒講返英文啦，Caesars Republic 嘅酒店。超級大啊！呢個係一個賭場嘅酒店嚟嘅。咁最 surprise 咧係佢俾咗一間高層，算係高層啦，11樓嘅，仲要望住 Lake Tahoe 湖光美景，係咪好靚呢？但係有個短處嘅，因為夜晚你一定要拉埋窗簾，你睇下嗱，呢度就係人哋間房嚟嘅，雖然反光，但係其實我肉眼見到佢坐咗喺度飲緊咖啡咯。好，後面呢條街呢就係最繁華噶啦，因為有好多餐廳，有埋 Target， 我見到有 Target 定 Safeway。睇下我哋張床幾大 ，King size bed， 跟住帶大家睇美國最 typical 嘅大廁所，睇下個洗手盆都大過我個書台。嗱，仲有呢度啦，沖涼嘅地方啦，跟住仲有 toilet。唔明點解個咖啡機要擺喺個廁所度咯？呢啲我理解嘅，女人。咁個男人要沖咖啡，咁個女人又喺度化妝咁點啊？又或者沖緊涼就唔俾飲咖啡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呢度係沖涼噶喎，但係洗手盆隔籬又有個化妝台噶喎，可能太大咧，佢諗唔到究竟整咩好啦，已經。最後門口位置啦，有個勁大嘅行李擺放位置同埋掛衫嘅地方。喺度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因為呢，我喺美國第一日已經中咗 COVID 啊！你見啲鏡頭同我個人一樣歪晒啦，跟住美國嘅冬天開暖氣又太勁，好乾，咳到我已經冇晒聲噶啦。咁請大家留意住太豪嘅第二集，我會帶大家去睇聖誕市集啦，同埋俯瞰式去觀賞太豪嘅。